早晨啊，弟兄姊妹，你今日歡呼咗未呢？我哋一齊歡呼啊！為着主託付我哋，承接最後嘅一棒，能夠迎接佢嘅返嚟，我哋歡呼，太有福啦！我哋喺呢個時代，能夠俾主未曾全部得到嘅心願，你知唔知道？主耶穌喺呢個時代要復興教會，要建造合佢心意嘅家，迎接佢嘅返嚟噶。而我哋就係站喺佢愛願嘅最後一個時代，太寶貴啦！願我哋都承接起最後嘅一棒，我哋一齊唱一首詩歌啊！呢首詩歌咧就喺神家詩歌第12冊76，最後的一棒，給主未傳得的愛願。咁我哋唱完呢一首歌咧，都有啲時間靜喺主面前，我哋嘅心去敬拜佢啊，亦都去感謝佢，俾我哋能夠站喺呢個時代，能夠拿住最後嘅一棒。我哋唱完呢一首詩歌之後咧，我哋都靜落嚟啊，敬拜啦，禱告感恩，感謝主，我哋能夠喺呢個末世嘅末時，將主最想要嘅嚟到獻返俾佢啊！我手緊那最後的一棒，滿腔熱情向着標竿直跑，要得我主，所以得着我哋。弟兄姊妹並肩相依，熱情歡騰前征，給主歷世歷代尚未得的愛願，歡呼誇耀同心前征，榮耀完成主最寶貴心意，榮耀站在主前。今日我哋站喺呢個時代，實在係有福嘅。不過你要知道，咁樣講唔係我哋要誇我哋自己，其實我哋每一個都係站喺別人嘅肩頭上，係好多過去嘅聖徒、愛主嘅人造就咗我哋今日嘅路程。所以我哋都唔好忘記呢啲曾經喺教會歷史中有名嘅、無名嘅，其實都留低咗佳美嘅腳蹤，同埋佢哋信心嘅果效，影響到而家。希伯來書嘅第13章第7節嗰度講到咧，就係從前引導你哋嘅，傳神之道俾你哋嘅人，你哋要想念他們，效法他們的信心，留心看他們為人的結局。留心看他們為人的結局。唔知道你有冇咁樣嘅經歷？就係有時喺夜深人靜嘅時候，你會想起某一個人啦。嗰個人可能就係當年帶你信主嘅嗰個弟兄姊妹啦，又或者係陪你走過低谷嘅屬靈同伴，又或者就係當你喺信仰迷惘嘅時候為你禱告嘅哥哥姐姐。希伯來書嘅作者喺寫呢封信最後用咗一句好似好簡單，但係佢係充住力量嘅說話嚟到喚醒我哋嘅記憶。佢就係話我哋要紀念、想念呢啲人。呢個唔係偶然嘅提醒，而係信仰中唔可以或缺嘅功課。今日不如我哋一齊默想下，我哋點解要想念呢？點樣去效法呢？又應該點樣留心睇佢哋嘅結局呢？首先就係思念，思念即係唔好忘恩咯。從前引導你哋嘅，傳神之道俾你哋嘅人，保羅就係指呢啲曾經喺信仰嘅路上幫我哋嘅人。佢哋可能冇咩驚天動地嘅成就，但係佢哋將神嘅話教導我哋，甚至係陪伴我哋親近主，
教導我哋點樣讀神嘅話，享受神嘅話。呢啲人就係用佢嘅生命嚟到成就神恩典流通嘅管治。我哋就係從佢哋嗰度得福，所以我哋真係要思念。思念亦都講到我哋要記得，當我哋思念呢啲人嘅時候，其實係承認一件事，我哋所信嘅唔係我哋自己發明嘅，係傳承落嚟㗎。我哋嘅信心係建立喺使徒、先知、歷代聖徒同埋身邊嗰啲默默努力、忠心嘅弟兄姊妹身上。每一次想念都係對神工作嘅認同，神係透過人嚟到作工嘅。另外，當我哋思念嘅時候，亦都記得我哋喺呢個時代好容易被遺忘，可能好忙去生活，好多壓力，時時唔記得自己係喺邊度蒙恩嘅。而收到希伯來書嘅弟兄姊妹，當時正係面臨逼迫同埋好多嘅困難。保羅就係提醒佢哋要回想從前嘅日子。希伯來書嘅第10章第32節，亦都係想念嗰啲引導佢哋嘅人，唔好忘記係我哋喺艱難中得力嘅秘訣，就好似喺我哋身邊嘅余弟兄啦，特別係佢親近神嘅態度，實在係成為咗好強嘅見證。當思想佢嘅時候，就自然想到一個生命嘅方向，一個親近神嘅道路。所以當我哋去思想人嘅時候，唔單止係咁㗎，因為背後就係有神嘅心意，就係想到神嘅作為。另外，希伯來書第13章嗰度提到要效法，其實信心先至係個核心，唔係效法佢哋行為嘅表現，而係效法佢哋內心對神嘅態度，尤其是係對神嘅信心。弟兄姊妹啊，我哋唔係效法弟兄姊妹嗰啲才幹、性格或者成就，而係信心。呢個先至係最關鍵嘅事。信心係對神嘅信靠，尤其是喺睇唔見嘅時候，仍然嘅跟隨。嗰啲引導我哋嘅弟兄姊妹，佢哋可能都曾經有軟弱、有缺點，但係佢哋跟隨主直到今日，佢哋信心嘅軌跡係值得我哋追隨。效法信心意味住我哋學習就係佢哋點樣親近神、倚靠神嚟到渡過難關，亦都係效法佢哋點樣禱告嚟到回應難處，亦都係效法佢哋點樣喺平凡嘅生活中與神同在。效法信心唔係我哋要抄一個人，我哋唔需要成為第二個余弟兄，但係我哋可以學習佢，將親近神視為人生最重要嘅事。有咗呢種態度，呢個就係效法余弟兄嘅信心。咁樣提醒我哋，信主唔係一套知識，而係生命，而係關係。最應該學習嘅唔係關於神嘅知識，而係點樣親近神同埋經歷神。保羅話：你哋要效法我，就好似保羅效法基督一樣。喺哥林多前書11章第1節講嘅，所有嘅效法最終都係指向基督㗎。所以最終我哋要效法嘅係效法主自己，我哋要似主。最後希伯來書第13章提到就係留心嗰啲人嘅結局，從終點嚟到睇人生，留心睇佢哋為人嘅結局。呢句話其實係好有智慧嘅。結局唔係指死亡嗰一刻，而係指佢哋生命整體嗰種嘅果效，發出嚟嘅光輝能力。佢哋點樣持守信心到底？佢哋嘅生命留低咗啲乜嘢足跡俾我哋呢？我哋要睇到嘅係呢一種嘅結局。希伯來書上下文講到好多見證人，佢哋冇得着所應許嘅，
只係從遠處就能夠望見。佢哋嘅結局唔一定係順利㗎，但係佢哋對神嘅信心始終如一。佢哋遠遠就睇見自己嘅結局。呢個讓我哋明白信心嘅價值唔在於喺今生嚟到成功，而係在於永恆裏面能夠得勝。當我哋睇到嗰啲引導我哋嘅弟兄姊妹，最終能夠活出榮耀、充滿盼望、屬天嘅人生，我哋就能夠得着鼓勵。佢哋嘅結局就好似一幅地圖，話俾我哋知道呢條路係啱嘅，係值得付代價走上去嘅。呢位神係值得相信嘅。弟兄姊妹，我哋唔單止係受惠嘅人，我哋亦都應該成為傳承嘅人，傳承好嘅嘢去到下一代嘅身上。你睇下余弟兄，余弟兄嘅生命就提醒我哋，親近神唔係一個選項，而係生命嘅選擇，係每日最重要嘅。每日應該花時間同神相交，唔係喺度完成任務，而係培養生命中最重要同神嘅關係。我哋應該知道，就連我哋嘅生命都係俾別人喺度觀察緊㗎。我哋點樣揀？我哋嘅優先次序係點？當我哋面對壓力嘅時候，我哋嘅反應係點？其實都係無聲地喺度作緊見證，見證緊我哋所信嘅神係一位點樣嘅神。真係要求神幫助我哋，能夠活出就係可以被效法嘅信心，唔係完美，不過係真真實實咁樣去依靠神。最後提提大家，喺呢條路上，我哋並唔孤單。希伯來書嘅第12章第1節講，我哋既有這許多嘅見證人，如同雲彩圍住我哋。從創世到如今，信心嘅路從來都唔孤單，有前人嘅腳蹤，有同伴嘅扶持，亦都有基督行喺我哋前面，讓我哋學習思念、效法、留心看結局，然後繼續嘅向前，直到我哋自己都成為別人生命中嘅嗰道光，引向基督。